呢段片呢，就嚟講解下點樣去整1000 form 啦。咁1000 form 呢，就係我哋每3個月嘅季度責任。咁點解1000 form 咁重要呢？就係就算你完成咗150 BV 嘅季度責任呢，如果你冇做到1000 form 呢，都會當你未完成季度責任嘅。所以記得一定要做。咁我哋首先去事業啦，我的顧客，之後撳銷售收據輸入。入到去呢，你就會見到你登記過嘅優惠顧客噶啦。咁如果你未有任何優惠顧客登記咗呢，你都可以揾你朋友啊，或者揾你如果有 extra 嘅 email 啊，你都可以去登記咗做優惠顧客先。咁等到你可以做到呢個銷售收據，咁至少要2個嘅。咁入咗之後，我哋揀其中一個優惠顧客啦，之後咁繼續。咁呢，我哋 total 呢需要整2張 total 加埋係1500蚊嘅單嘅。咁我呢度呢就整咗一張就係600蚊左右嘅先啦。咁我揀咗2個 item。咁之後撳，你要見到呢度有數量嘅。咁繼續。咁呢度呢就係佢顯示個 detail 啦，有數量啦。你其實數量都可以改嘅，根據你存貨係可以改個數量嘅。咁之後呢，好似我呢張就係600蚊嘅單啦。之後呢個下面呢，左邊呢度有訂單日期，你係可以揀翻呢你自己想呢張單係話幾時賣出去㗎，都可以嘅。咁繼續啦。呢度最後就確定啲資料啦。去到最下面呢，你會見到有個係電郵，可以 send 電郵俾你嘅優惠顧客嘅。咁我哋通常都唔係特別需要去做呢件事㗎啦。咁之後呢度就揀提交1000 form，呢度剔返同意啦，就撳同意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完成咗一張啦，我哋再整另一張，咁就揀返第2個優惠顧客啦，另一個人。咁呢張呢，我哋就要有900蚊嘅。咁係啦，呢度有930蚊啦，日期都係你可以改返啦。去到下面咁繼續，確定，都係確定啦。好啦，我哋完成咗2張嘅銷售收據之後呢，我哋就去我的帳戶，網上表格，呢度有個1000 form，撳入去之後呢，你就會見到呢，你呢度呢應該就係顯示係未達要求嘅。咁你都會見到佢嗰個季度係幾時啦，因為每個人加入嘅日期唔同啊嘛。咁個季度係幾時啦，個 deadline 係幾時啊咁樣。咁呢，你落到下面呢度呢，有個檢視個別訂單，呢度撳咗出嚟之後呢，你就見到你頭先整咗嘅嗰啲銷售收據呢，就喺呢度出現返㗎啦。咁我哋呢度呢，揀返商業中心係邊一個商業中心先啦，因為我已經001已經完成咗，所以我就只可以揀其他中心咁樣。咁之後呢，撳返同意啦。咁下面呢度就揀返2張你頭先整咗個訂單，之後呢，你就撳指派所選。撳完之後呢，其實你就會見到呢度就會顯示咗係達到要求㗎啦。咁樣1000 form 就其實就已經完成咗㗎啦。